喺一個森林入面住咗一隻老虎。有一日，老虎個肚好餓，想搵隻小動物當點心。佢喺路上行下，撞到一隻又瘦又細嘅狐狸。於是老虎就撲咗上去。哼，新臉要面，個個都知我係大王，個個都驚我。你夠膽食我？老虎見到狐狸又瘦又細，唔信佢講嘅嘢，但係見到狐狸講得咁認真，又驚佢講嘅係真。你以為我嚟啊？如果你唔信，你就跟住我後面睇下啦。我行到邊，啲大袋瘦小嘅動物見到我，就會嚇到走鳩唔唞。於是狐狸昂起頭喺前面行，老虎就跟喺狐狸後面。山上面啲佬啊、羊啊，一見到狐狸後面跟住隻大老虎，個個都嚇到雞飛狗走。老虎見到，仲以為佢哋係驚狐狸，唔知道佢哋驚嘅其實係自己。老虎嚇到再都唔敢食狐狸啦。狐假虎威呢個成語就係用嚟比喻啲人靠住人哋嘅權勢去蝦人、嚇人。記得關注再走我。